今日同大家睇下啲特價 AP 啊，開箱俾大家睇啊。咁呢度咧有隻一圈鑽石，呢個咧係36mm 嘅特價啦。咁佢公價咧係40.2萬，咁而家做緊特價26.8萬。咁啊18K 白金手動上鏈嘅機械錶。呢個 size 咧，以前嚟講係男士手錶，咁可以 size 啊，好多女士都係戴呢個 size 嘅。佢呢啲成條咧都係白金啦，咁係 Jewels Audimus 啦嘅系列。下面呢度咧，呢個係小秒針啦，羅馬字嘅佈局啦，一圈鑽石，非常之優雅嘅。有隻筍嘢介紹俾大家，你睇下啲斑馬紋嗰啲鑽石係幾靚，佢係全黑面啦，黑色嘅鱷魚皮帶。手動嘅機械機芯啦，原價係61.5萬嘅，咁我哋而家做緊特價，係只需要29.8萬嘅啫，29.8萬。咁啊，你睇個佈局呢度仲可以鏤空睇到個機芯嘅，睇到個齒輪啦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住維港，咁啊同大家再分享多隻好嘢，咁啊非常之筍嘅，呢隻係成隻都係白金嘅。咁佢個定價咧係幾錢咧？21.8萬啊！咁而家咧做緊特價9.8萬。咁啊手動上鏈嘅機械錶啊，佢係非常之做得好薄嘅，做工做得。咁呢度咧佢入邊啦係藍面嚟嘅，非常之超值啦！男士啊買俾老婆，買俾女朋友啊，女士啊自己自用啦，做得非常之薄。咁佢呢個顏色咧入邊係寶藍色嚟嘅，咁啊 AP 啦 logo， 咁啊入邊有鑽石啦，然後係鑽石嘅指針，咁手動機械錶嚟嘅，咁啊一般生活防水啦。咁呢隻個形狀啦就比較橢圓形啊，咁你親自過嚟試戴啦，可以。咁佢呢個就會方形少少嘅，個硬朗少少啦，個感覺就呢個就圓潤啲，只需要9.8萬啊，都係稱金都抵啊！成條白金鏈帶連埋個殼，手動機械做得非常之薄啊個機芯。咁啊入邊仲有鑽石，你睇下成個指針都係鑽石。咁啊嗰啲入邊嘅刻度啦都係用鑽石嘅字標啊，咁成隻錶係非常之奢華高貴嘅，好靚嘅。轉下俾大家睇下，呢隻咧係一隻全黃金啊，係鑽石字嘅手錶。咁咧佢呢個價錢係幾多咧？19.8萬，咁啊定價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只需要8.8萬啊，非常之超值啊！都係稱金都抵啊！嗱呢個位咧係 double lock 咁樣嘅，有個扣啦打開。然後呢度仲有一條拉開佢，咁啊扣上手度嘅。咁啊佢係呢隻係石英錶嚟嘅，貨女士咧出街啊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啊又超級準啊！呢個就係石英錶嘅好處啦。咁啊戴上手就得啦，唔需要成日調時間。咁啊冇電啊嚟搵我哋換電就 OK 啦。咁到時咁啊非常之靚，好影俾大家睇下成個扣啦呢個位。佢個扣位呢度咧都有做得好好嘅，有個 AP 嘅 logo 喺度。咁呢隻咧都係 Jewels Audimus 嘅系列啦。咁佢咧個價錢係24.4萬嘅。咁我哋而家特價只需要11.8萬。咁佢係18K 金啦，有一圈鑽石，咁啊手動機械錶嚟嘅，手上鏈啦。咁啊試戴下俾大家睇。咁呢個 size 咧係非常之適合男士嘅 dress watch 啦，有一圈鑽石，然後入邊咧都係啲鑽石嘅條嚟嘅，咁只需要11.8萬。咁啊，好鱷魚皮帶嚟嘅，佢係配住一條黑色嘅鱷魚皮帶。中意今集內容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啦。咁有興趣同 Eric 預約試戴手錶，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留意到嘛，今日有小可愛出現。